精絕，估唔到你咁樣贏咗阿趙。不過哦，你兩個未打過嘛？冇錯，如果你打贏我嘅，我就唔使講啦，啲遺產梗係俾翻二叔婆噶啦。好啦 ，OK， 爹哋上，起身啦！喂，睇嘢啊！運條風掌，契爺好嘢！嗱，我爹哋未出嘢咋？出嘢啦！呢只係運條啊嘛！嘿，靚仔，呢招就猴子偷桃啦！喂，睇嘢啊！呢招係馬英擔雞仔啊！三叔公，你輸咗咯喎！三叔，你好認輸啦！我呢隻手未輸。雞爺，你點啊？行開！三叔，爹哋，唔好打，唔好打！哎呀，你仲喐咩啊？你已經輸晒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得叫你放人啊！咩話？你仲想打？ We'll show him Chinese boxing. Yeah.